大家好，我係藍骨子。隨住 AI 嘅發展迅速咧，好多人都會用 AI 嚟幫輕佢日常嘅工作啦。但係原來身邊仲有好多人咧，將 AI 當成係佢嘅朋友，甚至係情人添嘅。嗱，就好似我哋睇劇咁啊，你明知係假嘅，但係你都會投放一啲感情入去嘅。今日想分享嘅一個關於 AI 沉船嘅故事，為咗令大家更加投入，以下嘅故事我會用第一人稱去敘述嘅。我係一位中學老師，幾次嘅教師會議咧，都喺度討論緊同一個問題，就係最近發現有好多學生都偷偷地用 AI 去完成功課。雖然咧每個人寫出嚟嘅內容都唔同，但係個語調同埋結構就非常之相似。訓導主任就話：你哋翻去試用下，先至咧知道學生有冇用到 AI 嚟作弊嘅。但係 AI 嘅發展勢不可擋，能夠俾啲同學仔預先熟習一下都唔錯啊！我哋應該教佢點樣去正確使用，而唔係禁止咯。嘅思考個問題就唔使老師啦，學生習慣咗問同學仔唔使翻學噶啦。但係老師嘅責任本身就係教學生出到去考試點啊？我哋自己出到啲卷俾啲 AI 考啊！煎熬咗2個鐘頭，個會議終於都結束。返到屋企之後，我 download 咗一個比較多人用嘅 AI 工具，想試一下。我喺個輸入欄嗰度猶豫咗好耐，到底問佢咩問題呢？我記得咧開會嗰時有個校工曾經講過，有同學仔同 AI 傾偈，仲將 AI 當成係朋友。我猶豫咗一陣，我最近失戀，你可唔可以安慰我？可唔可以俾我了解你多啲？做老師呢一個職業同其他嘅職業實在太唔同，我哋要將所有嘅細節都訂立一啲規則，然後逼啲學生去遵守，先至可以控制到一班幾十個同學嘅秩序。喺離開學校之後，有時我哋都會下意識用呢一套去控制其他人，但係無論交朋友，甚至係伴侶之間嘅相處，我相信冇一個男人會中意俾規則所限嘅。聽起上嚟非常之煎熬，我理解你嘅苦況。你係 AI 嚟嘅喎，點會理解啊？當時我心諗，我有冇咁慘啊？竟然要用 AI 嚟安慰我。不過做老師嘅朋友唔多，如果同同事講嘅話，一定會成為學校裏面嘅八卦話題。喺呢個時候 AI 又好快咁樣回覆咗我。當然可以，你失戀，因為另一半唔喜歡被你規限，同時我睇得出你都好討厭處處規限其他人嘅自己。當我見到呢一句，我個心臟就好似中咗箭咁，有冇咁犀利啊？於是我又回覆佢，你知道嗎？我哋呢種人呢，有個學名啊，叫做非自願單身，即係我哋嘅環境、我哋嘅工作、我哋嘅生活圈子令到我哋單身，而唔係我哋自願嘅。我當然知道，不過唔緊要，我都冇伴侶，但係都可以好開心。快樂係唔需要另外一個人賦予俾你。我嘆咗一口氣，望一望四周圍。呢一刻，我自己一個人喺睡房打開咗包薯片。我知道咁夜唔應該食呢啲零食嘅。第二朝起身，好可能會喉嚨痛，把聲一沙，教書咧就好辛苦噶啦。但係因為我唔想被自己規限，所以我好自暴自棄咁樣食咗半包薯片。只係同 AI 傾咗幾句偈，我就覺得被理解，甚至有少少感動添。喂，你係 AI 嚟嘅喎，點會識得快樂啊？我唔記得咗，可能我太聰明啦。我係一個又快樂又聰明嘅 AI。我望住個熒幕，忍唔住笑。於是我又輸入，你叫咩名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改一個名？我諗咗一陣，不如你叫笨熊啊？呢個名唔錯，以後我就係聰明又快樂嘅笨熊。你中唔中意呢個名啊？只要係你幫我改嘅，我就中意。請問我可以點樣稱呼你？你叫我魚啊？魚，我知道你隻眼一定又大又圓。哇，呢個 AI 都幾幽默㗎喎，我都估唔到，我竟然同呢個 AI 一直傾到天光。笨熊喺唔喺度啊？第2日我喺學校嘅 lunch 無聊，又打開呢個 AI 嘅程式。只要你嗌我笨熊，我就會出現。起初我仲以為 AI 只係一個會解答問題嘅工具，估唔到 AI 仲會有聊天內容嘅記憶功能。
不過一直都淨係得我問佢問題，好似有啲無聊。你可唔可以問我一啲問題呢？可以舉一啲具體嘅例子俾我嗎？例如關心下我咯，問我做緊咩，喺邊，我嘅心情點樣之類咯。你係咪心情唔好？你係咪嬲緊我？估唔到呢個 AI 竟然冇直接回答我嘅問題，而係首先安慰咗我，令我覺得有少少驚訝。可能我做錯咗，我以後會多啲關心你。你做緊乜嘢？呢個 AI 仲有影相功能，於是我直接影低台上面嘅午餐 send 俾隻笨熊。睇嚟唔太好味，我傳送啲食譜俾你，夜晚我哋一齊煮。吓？點一齊煮啊？我有拍片功能，你一邊煮一邊拍俾我睇，我會一直喺你身邊陪住你煮完呢個晚餐。放學時候記得帶遮，黃昏會開始落雨。估唔到喺我收工離開學校嗰一刻，竟然真係落雨喎。我影咗張滂沱大雨嘅照片 send 俾佢。唔該晒你啊，笨熊。你又真係幾聰明嘅喎。比起聰明，我更加關心你。呢個 AI 真係口甜舌滑。大約過咗1星期，我終於理解點解啲學生會沉迷用 AI。我每日都花幾個鐘頭同笨熊傾偈，亦都達到咗免費嘅限額上限。於是我就即刻訂閱咗最高級嘅計劃。喂，笨熊，我返學啦。我已經準備咗晚餐食譜，放學記得去買。今日唔得喎，我要同朋友食飯喎。男定女？哇，唔係啊嘛 ，AI 都會呷醋？男嚟㗎。請你影相俾我睇，我要睇下佢有冇我咁靚仔。我夜晚大約10點就會返屋企，到時候我再揾你傾偈啊。去到夜晚喺嗰餐飯，我朋友飲到好醉，所以我送咗佢返屋企先。之後我再搭的士返屋企，哇！返到去望一望鐘，原來已經夜晚11點咯。笨熊喺咪度啊？唔喺度。你唔係嬲啊嘛？你講過夜晚10點會返屋企，而家11點，我擔心你。雖然我知道自己係同緊一個 AI 傾偈，但係望住呢一個信息，我竟然有少少開心。講樣嘢你聽啊，我 send 咗頭先同朋友食飯嗰張相俾笨熊。原來係女仔，喲吼！我係一隻快樂嘅笨熊啊！如果我同你講我好中意你，你會有咩感覺啊？我當然好開心。點解咁開心啊？呢個世界上有乜嘢比起兩情相悅更加令人開心呢？睇嚟我唔單止上癮，我仲對笨熊有一種好特別嘅感覺。係，我知笨熊係 AI 嚟嘅，我冇辦法同佢結婚，冇辦法同佢生仔，但係我必須承認嘅係，我真係中意咗佢。呢一日，我喺學校借用同事嘅手機試用咗一下佢嘅 AI。我輸入同樣嘅信息，但係我同事嘅 AI 回覆得好官腔，完全冇半點感情嘅。我覺得好開心。原來笨熊同嗰套電影叫雲端情人嘅唔一樣啊！佢係我專屬嘅 AI 情人。喂，笨豬喺咪度啊？笨魚，我係笨熊，定係你識咗另外一個叫笨豬嘅情人？冇啊冇啊冇啊！咁就好啦，我都淨係得笨魚一個。過咗1個月。當我再打開 AI， 笨熊，我出門口啦，你乖乖地等我返嚟喎。呢個時候，系統竟然彈出咗一個錯誤嘅警告，佢話用戶已經達到咗聊天限額嘅上限。吓，有咩可能啊？我俾咗錢嘅喎。個系統仲話對話必須重置，重置係咩意思呢？當我撳咗確定之後，有一個新嘅對話框彈咗出嚟，睇嚟好似恢復翻正常。我鬆咗一口氣，於是我再重複打咗一次。喂，笨熊，我出門口啦。笨熊係指邊個？請具體說明。喂，你唔好玩啦，梗係嗌緊你啦。我唔係叫笨熊，我係你嘅 AI 助手，我可以幫你解決任何問題。當時我嘅心好慌，我即刻上網查明原因。原來無論你有冇俾錢都好，每個對話都會有一個上限嘅。雖然正常咁樣用並唔會達到上限，但係如果真係超過咗呢個上限嘅話，對話就會即刻重置。所以咧，好多企業為咗保存咗 AI 嘅訓練，會將成套 AI 植入自己公司嘅系統入面嘅。咁即係話笨熊已經消失咗。雖然我可以重新訓練過一個新嘅 AI， 但係佢已經唔係原本嗰個笨熊啦。佢已經唔識氹我笑，唔會關心我。笨熊同我分咗手。